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炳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帶大家睇咧，呢度係匯港半島211平方嘅270度海景房嚟嘅呢度嚇。你睇下業主呢度呢邊咧，原先咧呢度位置咧，碧桂園咧係種上咗一個好細嘅一個島台喺呢度到呢度嚇，但係咧佢原先嗰個小島台咧係拆咗嘅，而家咧就咁樣做出嚟，做咗好大一個島台嚇。平時啦食飯啦或者係整乜嘢都好，可以喺呢邊。業主呢度咧入嚟呢度門嘅後邊咧係有一個2.8米，佢呢度咧係整咗一個鞋櫃。佢門嘅呢邊咧都係整咗一個鞋櫃，嗱出邊一個鞋櫃，然後咧呢邊一個鞋櫃。因為佢呢度咧有一個電錶房嚇，電錶箱嚇隱藏喺裏邊嚇。哇！你睇下呢個業主嘅廳幾大哦！佢原先咧嗰度咧係有一個窗係有一個推拉窗，而家拆晒，同埋呢度咧係一個推拉門都係拆晒，通鋪呢啲磚咧瓷磚通鋪咧，同埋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幫業主做嘅，同埋你睇下呢啲風窗咧，全部都係縱形推拉窗嚟嘅呢個窗。你睇下呢個景咧係咪特別靚咧？呢個咧就係石嶺銀灘最靚嘅211平方嘅270度海景嚟嘅嚇，你睇一睇。佢呢度陽台咧封咗之後咧，前部兩邊陽台通鋪，然後咧呢個陽台咧非常大，要乾淨嚇。嗰度咧係業主攞嚟晾衣服啊嗰啲嚇，你睇下呢邊。業主咧呢度咧搞咗一個茶台嚇，呢邊咧搞咗一個食飯台，然後咧呢度咧一個100寸嘅一個電視機入嚟睇一睇呢個左手邊。業主呢間房咧，呢啲咧都係藝術油油嘅。佢呢個咧係做嘅係綠綠地嘅，呢個係還原唔同嗰個工藝嘅一種藝術油油。呢度擺咗一個1.5米嘅上下鋪，呢度咧整咗一個衣櫃，衣櫃咧呢度係整咗一個書台嚟嘅嚇，你睇一睇。呢個咧就係入門左手邊嘅旁邊嗰間大獨立衞生間嘅呢間房咧，佢係簡簡單單擺咗一個1.5米嘅床嚇。你睇佢個牆身咧都係整咗嘅嚇，同埋呢啲燈啊，同埋呢啲櫃啊，全部都係我哋幫業主做嘅呢啲衣櫃。呢啲衣櫃咧全部都係多層實木板做嘅嚇，而且我哋做衣櫃咧都係冇螺絲眼嘅嚇，榫卯結構。呢啲牆身咧都係好硬淨嘅，呢個牆身好襟嘅，你攞鋼絲條拆佢都唔會話跌啦嗰啲啊。嚟睇一睇呢個業主嘅主人房。呢間咧係主人房旁邊嗰間房嚇，業主咧呢個漂腿咧係利用到拉出一個50公分，做咗一個嗰個可以擺嘅書台嚇。呢度擺咗1.5米床，呢度整咗個大衣櫃，同埋呢啲牆身都係整過嘅。呢啲牆身大廳呢啲牆身都係整過嘅嚇。呢啲都係還原藝術油油嚟嘅。呢間係主人房，佢主人房嘅話咧係呢度借咗飄窗，你睇下佢做出。呢度做到有80公分嚇，做出嚟。平時咧呢度坐住咧可以面向大海。呢個採光真係好好啊！呢度咁大嘅一個，俾小朋友讀書啊或者辦公啊都 OK 嚇。呢個台特別大。呢度咧仲整咗一個梳妝台喺呢度妝台咁樣接過嚟。呢度咧擺咗一個1.8米床。呢間咧211咧床頭咧就喺呢邊噶啦。佢凡係從呢邊咧都可以面向大海咯。呢度整咗一個2.8米嘅一個大衣櫃。佢呢個衣櫃嘅話咧係做到咧齊平呢埲牆嚇，呢度齊平呢埲牆，呢度整咗大衣櫃，然後呢邊咧做到一個斗櫃，佢可以擺嗰啲植物啊嗰啲啊呢啲啊。佢唔係整得話特別高，因為佢上邊擺咗一幅畫，咁樣嘅話就好美觀咯。你睇下整個呢個景，重新拍一拍，可以俾業主睇一睇。如果做裝修嘅話咧，可以揾我了解啊，我係上炳家居嚇，成個所有嘅地方都可以做嚇，珠海啦、廣州啦同埋惠州啦，我哋係工廠直銷嚟嘅，衣櫃係工廠嚟嘅，呢個藝術油油都係
我哋自己養住師傅嚟做嘅嚇，唔係話自助轉包嘅嚇。揾裝修可以揾我啊，多謝晒。